我總係覺得人哋做得比我叻喎，點解？因為我唔叻咯。到底幾時開始㗎？6至12歲，一齊嚟睇下發生咩事。6至12歲咧，正就係我哋讀小學嘅時間，你係喺呢個時間會覺得自己係叻定係唔叻。咁啊喺呢一個時候，大家揾乜嘢去量度啫？係咁一個就係成績咯。除此之外，咁可能量度第樣嘢，即係都計下入邊靚仔啲又着數啲啊。如果我哋嘅小朋友咁啱又有學習障礙咧，咁就弊啦。過渡到嘅咁咪我叻咯，過渡唔到嘅你就會覺得自己我唔叻。呢一個時間，我哋所有障礙咧要出咧，其實乜都出晒啦。而呢個階段咧係一個好長嘅階段，好多時咧嗰個性格啊，好多嘅諗法咧，其實呢個階段咧係影響我哋好深遠，以至到青少年期。